上次咧，我哋去法國食海鮮嗰段片出咗街之後咧，好多街坊除咗關心啲海鮮好唔好食啊，最後 Charles 有冇屙咧，就係問緊我哋係點樣去法國嘅咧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不如就今日就拍段片，同大家就唔係淨係講食講玩啦，就專門講下交通，究竟係我哋係點樣去法國咧。咁如果亦都有興趣去法國即日遊嘅朋友咧，就記得留意呢段片嘅內容啦。好啊 Hugo， 咁我哋講下今次我哋係點樣去噶啦。我哋今次咧會喺英國出發，喺 Dover 嘅碼頭過去，落地之後咧就會喺船上邊揸翻自己架車。咁大家最關心嘅當然係第一步係點樣買飛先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依家打開 Google 搜尋，咁就打 DFDS Day Trip， 就揀翻 DFDS 嘅官網。咁入到網站之後咧，就喺搜索欄嗰度搜尋 Dover to Calais。咁咧就要注意喎，呢度一定咧就要揀藍色字呢個先至有特價飛嘅。咁我哋呢次嘅旅程咧，其實咧已經玩過2轉噶啦。咁分別咧就係試過星期日出發同埋星期一出發嘅。咁如果星期日咧，大家就要留意啦。星期日咧，因為適合今次購物團嘅時間咧，其實只係得2個嘅啫。咁首先咧就係凌晨嘅12:35啦。不過去到咧就大約係朝早嘅3點。咁咧就天都未光嘅，咁所以大家可能就要喺架車度休息一陣先啦。咁第二個可以揀嘅咧就係朝早嘅7:40出發啦。不過咧要留意咧，如果你揀呢一班船咧，去到已經係10點半㗎啦，而當地嘅魚市場同埋家樂福咧都係12點半就會閂門㗎啦。星期日嚟講，咁咧大家如果選擇想晏朝出嘅，就要留意返個時間啦。咁咧，如果星期一嘅話咧，我哋可以選擇凌晨4:40嘅船，咁抵達法國咧，大約就係朝早嘅7點鐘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即刻可以去魚市場嗰度購物㗎啦。咁星期日同星期一咧，價錢上都一樣係45磅嘅特價船飛，一共最多可以坐4個乘客，再加1個寵物嘅。大家記得要出發前至少24小時訂飛啦，如果唔係就要收110磅嘅附加費。我一開始咧以為搭船過法國咧會好似搭天星小輪咁樣，上邊咧淨係可以坐，跟住咧就望下海景咁樣，但係原來唔係嘅，一上到去成個遊輪咁樣嘅，上邊咧又有嘢食啦，又有嘢玩啦，亦都有凳可以坐，亦都可以去廁所。不過咧其實只係提供啲最基本嘅設施嘅啫，即係唔好 expect 佢好似遊輪咁樣咁豪華啦。不過咧，通常如果凌晨出發咧，根據我哋呢2次經驗，其實咧我哋上到去咧都主要係瞓覺嘅，因為無論你係選擇凌晨12點半嗰班船，定還是係4:40嗰班咧，你上到去咧都係非常之攰噶啦。咁加上仲要去到啊，仲要揸車，咁當然就係趁住呢個時間補下眠啦。咁不如講下去到法國揸車難唔難啦？都有好多街坊問我哋，你覺得法國揸車如何呢？我自己咧其實就有喺呢一個佐泰嘅地區嗰度，其實有揸過車嘅經驗啦，所以咧其實我自己適應上面咧其實唔係話特別困難嘅。同埋講下用導航，基本上喺法國嗰度用 Google Map 其實都可以噶啦。我自己咧就係用 Google Map 嘅，如果你係用 Waze 嘅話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咧玩 Waze 咧，其實可能有陣時仲準，佢會顯示埋嗰啲測速鏡頭，而 Google Map 呢一方面咧係冇嘅。同埋我見到你上船嘅時候臨急抱佛腳買咗樣嘢喎，不如同大家介紹下你買咗咩？如果你係英國嘅車過法國嗰度揸，你必須要車後邊有一個 UK 嘅貼紙，同埋我哋嘅車頭燈，因為左軚車同右軚車有分別，所以我哋需要喺車頭燈嗰度貼一個貼紙，避免影響對頭車司機嘅視力。咁雖然咧我哋玩特種兵行程啊，咁就一定要超級早起身咁樣去啦。咁不過大家咧都要注意駕駛嘅安全喎，司機咧一定要係有足夠嘅精神去揸車嘅。不過而你自己中意邊一日出發咧？我哋2日都試過啦。其實我就係會中意星期日去多啲嘅，因為最主要咧，其實我都係去想買海鮮同埋買生蠔。根據我哋經驗，星期日嘅海鮮種類咧，其實係會比閒日多嘅。所以你見到咧，我哋星期日嘅時候咧，會有呢啲蜘蛛蟹啊，會有呢啲海螺啊之類咁樣嘅海鮮。我哋有試過閒日去，我哋去嗰次咧就係星期一。其實咧佢海鮮種類咧就冇咁多，同埋星期日嘅話咧，佢隔離會有一個 farmer market 嗰度咧，嗰個西班牙海鮮炒飯咧，其實都幾好食。我自己個人嚟講咧，我就比較中意星期一出發嘅。咁因為如果星期一咧，我哋可以搭凌晨4:40嗰隻船，咁就唔使去嗰度戇居居咁樣等天光先啦。星期一嚟講咧，就可以留多少少時間行家樂福，因為好似頭先所講，星期一咧其實佢12點半已經閂㗎啦，咁就行程太趕急啦。我呢啲中意嘆住去玩嘅人咧，我就偏向係閒日去嘅。仲要加上卡尼附近咧係有好多唔同嘅 Outlet 嘅，咁我咧係好中意買鞋，所以我就一定要行 Outlet 嘅。而呢啲 Outlet 咧星期日係唔開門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比較喜歡閒日去嘅。
同埋 Bowie 你咁中意食海鮮，星期日嘅家樂福咧，你記唔記得其實係冇海鮮賣嘅？佢星期日咧唔知點解係海鮮部係閂咗門，可能因為佢哋好早就會閂咧，所以佢哋連海鮮部都唔營業。如果你要喺家樂福度買海鮮咧，咁就一定要行入去先得啦。咁大家可能就會關心啦，咁我哋點樣同法國人溝通嘅呢？法國人講唔講英文嘅呢？其實法國人咧都基本上係識啲英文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唔需要話太擔心。就算咧英文溝通唔到，其實買下嘢啊呢啲其實指手畫腳咧數下手指1、2、3、4、5都係冇乜問題嘅。你由上一段片都見到 Charles 啊，簡直係要邊樣就買邊樣，就完全就冇問題嘅。而我哋喺加來碼頭落咗船之後，最近嗰間家樂福咧未必係最大，而我哋會去咗另外一間家樂福係比較近Outlet嘅。暫時我哋睇呢一間咧應該係距離加來碼頭最大嘅家樂福噶啦。我咧泊車好方便，周圍都有位。滿咗100歐之後咧會有得退稅，埋咗單之後咧我哋就攞住張單去 Customer Service 嘅櫃台嗰度就可以辦理退稅嘅手續噶啦。咁大家購物完之後咧，去 Customer Service 嘅櫃台做完退稅手續就唔好以為就搞掂喎，其實咧就未完全 OK 嘅。咁喺法國購物完之後呢，咁記得咧要喺加來嘅碼頭嗰度呢，再揾海關做多一次退稅嘅手續，佢係特定有一個 office 去做嘅。咁你去到碼頭嘅時候呢，就會揾到噶啦。同埋好多街坊都好好奇喎，點解我哋啲食物可以帶到入嚟英國呢？咁其實英國食物入口嘅條例呢，就成日都會轉嘅，就好似1年前呢，芝士都仲可以喺歐盟國家嗰度進入英國，但係呢，去到今日呢，就唔得啦。所以大家呢，喺去法國購物之前呢，就可以睇清楚英國政府嘅網站有冇更新到一啲對於食物入口嘅條例。咁當然呢，就係以政府嘅網站為準啦。咁講咗咁多，全部都係買翻去英國先有得食。咁究竟喺法國有咩可以即刻食嘅餐廳呢？咁我呢度就推介2間俾大家啦。如果大家去朝早魚市場購物嘅時候呢，附近呢就有一間大約揸車3分鐘左右嘅 coffee shop，就叫做 Sophie。咁入邊嘅牛角包咧就非常之美味嘅，各式嘅法國麵包都係好精美，價錢就唔算太貴，就大約係3歐幾一個麵包左右，質素咧就都幾有保證嘅。咁至於如果想食個 lunch 嘅話咧，咁加來咧我哋亦都推薦呢一間青口專門店。咁佢有咩特色呢？佢青口咧仲有10幾款嘅口味，一份青口加薯條，絕對夠一個人食噶啦。咁只需要15歐嘅啫。咁中意食青口嘅你哋咧就千祈唔能夠錯過呢間餐廳。咁大家見到鏡頭入邊呢一盤咁豐富嘅海鮮拼盤呢，當時我哋係嗌咗4份2人份，即係 total 8人份嘅海鮮拼盤嘅。快樂嘅時光呢，永遠都係過得最快嘅。咁大家 shopping 完啦，咁呢就要留意一下幾時回程翻英國啦。咁我喺呢度呢，就推薦3班船3個時間俾大家。咁首先呢，大家可以考慮4點半呢一班船啦。第二就係6點，而最後呢，就建議大家唔好遲過7點半翻嚟啦。因為法國呢係同我哋係有1個鐘頭嘅時差嘅，咁你都要計翻一個時間呢，就係翻英國就唔好太夜翻屋企啦。仲有一樣嘢提大家，如果你喺上船之前嘅免稅店嗰度買滿150歐嘅話，就會有一張免費嘅 day trip 船飛送。上到船上面買嘅話呢，就會變咗做150磅噶啦。咁以上呢，就係我哋上一轉去法國嗰段片嘅下集啊，就解答一啲大家街坊好好奇嘅問題，同埋提供少少資訊俾大家點樣去呢啲地方玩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呢，記得呢就要 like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打開小鈴鐺。如果有啲咩意見啊，想同我哋傾下偈，歡迎喺下邊留言嘅。我哋下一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